我問你啊，就係豉椒聖子，豉油唔算好多。好啦， Yes。等呢個。Hello。嚇，開始咗㗎啦。係啊，你揾咗台坐低先啦。我開支酒飲下先。呢支係我最中意嘅 whisky，Le Cavaligno 16，係呢個 Iceland 最有名嘅一支 whisky。咁啊，每次煮嘢食我都開支酒同大家 share 下。我未試下。你頂唔頂得住啊？呢個係煤加能礦加咩嘅碳加組合，不過佢呢一個組合得嚟咧，會帶少少甜嘅個 after taste， 所以 Whisky 要唔要好佢啊？你飲咩飲啦？飲成3秒都未飲到嗰啖。事不宜遲 ，OK， 飲杯，我哋 Let's go，yeah！ 好，今日整呢個係豉椒聖子煎米粉，咁當然聖子係必須啦，咁我哋呢度咧大概係100蚊左右啦，我諗10幾20蚊隻，中 size 我覺得佢最大都中 size。另外仲有米粉1份啦，係啦，咁另外仲有一啲椒啦，係啦，呢啲椒咧做顏色為主，其實佢甜多過辣嘅，咁而做嗰個汁嘅底咧又有蒜頭啦、乾葱啦、薑啦、辣椒啦、乾葱，其實乾葱，我咪未整葱過嚟添，陰公。即係咩啊？葱啊，葱段啊。未剪啊？我一陣幫你剪咯，你介紹我先啦。哦，好啊。咁另外汁方面咧，糖啊、鹽啊等等啦，有呢個豉椒啦、豉椒，然後豉油啦，其實仲要有老抽嘅，不過冇晒老抽，用晒蠔油啦、豆瓣醬啦，豆瓣醬係自製嘅等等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就嚟啦。嗰個聖子首先要洗咗佢先啦。我哋洗完之後點樣起殼咧？咁你可以先俾滾水咧落咗落去先嘅。咁你見到啦，一落滾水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已經會縮緊少少。其實我而家冇着火㗎，我由佢個滾水縮一縮先。咁樣啦，佢好易就會刮開㗎啦。咁不過咧，其實我想講啊，喺你未加熱水嘅時候咧，係已經要清理好晒嗰啲邊㗎。係啊，頭先我哋清咗一轉，冇影到嘅，唔好意思。你可唔可以俾我個電話我？因為我 prepare 咗啲問題問你。呢個係我問你嘅，陣間你問翻我啦，不如。我呢個問翻你先，之後我又開始問。唔係啊，你睇下啲咩問題想問我。好啊，而家錄緊㗎。錄緊㗎。我啲椒唔睇太多，因為我嗰個聖子又唔算好多。唔緊要，一陣你烚熟佢俾我食咯。因為咧，但係我想講打邊爐咧，呢隻椒係好好味㗎。倒水做咩㗎？呢個係？我哋先烚咗個米粉先，因為你要烚翻散佢，之後期翻乾先再煎嘅。我問你啊。好啊。如果你有呢啲錢，你會點樣使？有咩錢啊？我未講啊。如果你有呢啲錢，你要點使？我準備講出嚟。咁係要而家即刻用咗佢喎。係。唔可以分開用喎。係。100蚊。100蚊。係啦。咁轉頭落超級市場買啲嘢咯，因為有啲屋企嘢買。啲嘢飲啊，例如頭先講咩老抽冇晒啊。你要 exact 嚟講嗰樣嘢喎，即係你買有冇買可樂？老抽啊、紙巾啊咁嗰啲嘢咯。好實際嗰啲啦。咁100蚊，我做得咩啫？你想我？100蚊可以做好多嘢。我聽下你又點樣？即係如果你去抽卡或者係抽公仔嗰啲，六合彩啊！好多次喎。1萬蚊。1萬蚊，1萬蚊啊！即係1萬蚊講真又唔係少啦，不過做啲咩啊？可能幫公司做啲嘢咯，入下報啊，賣下廣告咁嗰啲咯，幾實際。我諗到你100萬會做咩啊？會啊！你一定會做定期。買 Tesla 都得嘅。咁你咧？100蚊嘅話，我諗我會去買即係抽卡，抽卡好啊！100蚊我會唔係去超市，但我會去萬寧買嘢咯。有分別咩？其實我幾中意行萬，係咪唔可以咁樣講？冇啊！黐線，你當我哋咩地方啊？呢啲都唔講得啊！我中意去行萬寧屈臣氏，因為咧你會發現萬寧屈臣氏咧係即係都幾多細即係細細
樣嘢，即係4樣嘢。不過我想講佢係中意去萬寧，佢唔係中意去嗰個城市。嗰個城市近年努力唔知點解啊！我知，唔係即係點解？我知點解我會行萬寧唔行屈臣氏咯。咁樣。因為附近得萬寧。咁樣會唔會唔係幾好啊？冇所謂。因為咧萬寧個燈光好過屈臣氏。哦，係，佢喺我唔記得咗邊年開始佢哋嘅 branding 咧，萬寧係和光嘅。都係轉咗嘅，讚你！如果有萬寧嘅朋友，我讚你啊！屈臣氏我想行開到倒水。可以啊，但屈臣氏咧就係呢個白燈嘅。咁要睇到細心入去嗰個感覺係唔同嘅，即係覺得多嘢揀啲啊，精彩啲啊。我嘅問題係，你覺得喺呢個角度點先可以維係到一段好嘅婚姻？終於有啲有樣，即係冇正確答案，但係呢個終於有啲稍微有少少養分嘅問題。之前問嗰啲問題咧，真係結婚嗰個動作簽張紙或者咩，或者行個儀式或者簽張紙嗰樣，完全唔係重點。個重點係關於你對嗰個人嘅嗰份承諾、嗰份諾言嘅。只不過你透過一張紙或者儀式嚟表達啫，即係因為嗰個真係唔重要，唔代表你簽嗰張紙就對佢係有承諾啊嘛，而係只不過係呢個象徵意義嘅啫。咁我覺得一個，但我依然覺得嗰張紙，咁梗係可以啦。咁咩係重要？你問我，我覺得係你要同自己講，又係你冇選擇咯。你要同自己講，你係冇選擇。唔係，應該係話你嘅選擇已經係最好嘅選擇。你要聽我講埋，因為因為我字面上嘅講法有時係會令到人哋誤解嘅，就好似嗰個咩結婚唔係重點一樣，就好似我話你係冇選擇嘅，因為嗰個冇選擇嘅意思係就好似佢所講，你而家已經係最好嘅選擇。因為年輕嘅時候點解或者一啲婚姻狀況或者有啲咩時候，其實你腦裡面就係有一個諗法，就係我有其他選擇咯。但係當時你揀嗰個對象嘅時候，其實嗰個已經係你當刻最好㗎啦嘛。如果當刻有更加即係我當靚仔啊、有錢佬啊，或者有個靚女啊、有錢女人同你一齊嘅時候，你已經唔係同嗰個人一齊啦。即係當刻你其實揀咗個最好，但係中間嘅過程裡面，可能你個腦裡面會覺得有一個其他諗法，我更加好啊點，然後你就會去證明你自己呢一樣嘢咯。咁但係我係咪話你冇選擇就唔代表你值得可以更加好啊？唔係喎，你可以令你哋嘅關係、你哋嘅相處、你做嘅嘢，你可以令呢件事更加好咯。即係例如你可能同佢好似溝通上差少少，咁你有冇辦法可以？你唔係揾另一個，而係個諗法係你同佢可以有辦法喺溝通上面更加提升咧。即係呢個先係重點啊嘛。即係如果你腦裡面係有一個選擇係揀第二個人嘅話，咁你個婚姻點會好啫？因為當有問題嘅時候，你就會個諗法就去咗揀第二個啊嘛。而家個問題就係你冇得選擇第二個，呢個係你最好。你點樣令呢件事變得更加好？即係我覺得無論係婚姻、工作等等上面，小朋友都係呢個係一個好關鍵嘅。對我嚟講啫嚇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關鍵嘅點嘅。仲有咧？冇㗎啦，你有呢一個點，你所有嘢你就所有嘢都唔同啦。例如喺溝通上面，喂，佢好似睇下先，真係豆屎嚟㗎呢班。即係你要用咗嗰啲係啊。好嚟啊，好似冇夠。好似冇夠力咁樣。好似冇夠力。但係都聽到聲啦，開始。不過真係好似冇夠力啊！好似冇夠力。哇，好香啊！你有冇嘢想講下？因為我啲工具唔係 well prepare。你每一次都唔好 well prepare 嘅啫。你而家落緊啲咩啊？你要講先啊。自製牛腩醬。OK。如果唔知你做緊咩？呢個咧係自製嘅，佢咧有番茄啦，有辣椒啦，同埋有。其實佢唔係真係淋嘅牛腩醬。係。辣椒醬。佢係辣椒醬多啲嘅，咁但係呢個辣椒醬咧好味之處咧就係佢有好多番茄。而家你又做緊啲咩啊？啱啱打個芡落去。你要有個習慣話俾人聽你做緊啲咩？因為有時我都冇知自己做。唔係啱啱打個芡落去啫，最主要我明啦，係個火嘅問題。
你個火我夠力，我會咁叻氣，你睇下上晒嚟啦，見唔見到啊？跟住落嚟呢 part 咧就緊要啦，就係煎個米粉餅。咁啊講真，真係第一次煎，咁啊盡量鋪平啦，係啊，盡量鋪平。呢度好多，大嘅。呢個幾多個？我估如果平時你用開咗隻嘅2個左右咯，不過我覺得都 OK 嘅。係啊，嗱，中火煎，唔好喐佢。我問你啊，我哋結咗婚之後，你有冇唔習慣？因為咧，我哋一齊咗大概 exactly 咩啦，大概10年到，我哋就結婚。又係一齊嘅時候，我諗可能1個月到咧，我哋就一齊住住已經。咁所以基本上10年，365日10年，3000幾日我哋都喺埋。係咪一齊？咁所以結婚結唔結前後，好老實我嚟講冇乜太大分別。如果要講真係大分別嘅話咧，我會話係生咗小朋友之後。咁我哋轉個角度去問啦，我哋啱啱一齊住，即係拍拖啱啱一齊住嘅時候，你有冇一啲位係唔慣嘅？即係例如我一啲習慣，你係接受唔到，又或者係咯？咁講，頭一齊嘅時候，我唔知可能都真係啱一齊好，或者佢又好鬼識做啦。佢咧，我有時可能出去又話飲嘢啊、食飯啊、同朋友應酬啊、出嚟卡啦，佢又唔會話好鬼無時無刻就隨住你。咁當然佢都即係都會 update 下喺邊啦，或者同邊個啦。不過佢又冇話死狂搶嗰啲咁樣嘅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對我嚟講緊要嘅。因為如果你死搶住我咧，嗰時咧，我一定唔得嘅。即係我覺得點啊？但係講明先啊，大家佢一個禮拜會出去3、4日。佢話咁多誇張，真係嘅，冇誇張。佢一個禮拜會出去3、4日飲嘢啦。咁但係嗰個飲嘢我知道係即係屋企隔離，即係附近嘅一間係啦酒吧咁樣，咁所以我 OK 嘅。係啊，真係呢啲係咪叫過來人啊？你可以咁講嘅。即係其實奉勸啦，因為大家都有各自嘅生活嘅時候，我又未結婚，即係結婚就話你要翻嚟幫手一齊湊小朋友啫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即係唔好唔好死搶。係啦，唔好死搶咯。應該講適當嘅安全界線同空間俾大家。咁當然佢走咗唔知邊度咁梗唔啦。不過意思又唔使話1點一個 call，1點半一個 call，2點一個 call 咁樣。咁除咗呢一 part 之外咧，即係有冇啲生活習慣啊嘅嘢？你記唔記得我哋有冇因為某啲嘢？好似真係冇喎，真係冇。我記得咧，我哋分開咗嘅時候咧，我同佢講咧就係話，我覺得係好嘅，即係因為佢係即係同佢一齊住嘅時候，我哋所有嘅生活作息啊、習慣啊係一拍即合嘅。即係你嗰個習慣係例如你喺屋企幾時洗衫，又或者細緻到幾時洗衫可能佢洗，所以佢覺得好高級。你知唔知？最搞地方係因為唔係佢洗喎。咁你有啲我覺得好夾，我覺得好夾咯，因為唔使我洗。即係你有啲位係佢又好乾淨嘅，因為我聽過係有啲話，哇佢好污糟啊！我要幫佢成日唔知要執鞋啊、執嘢咁樣啦。佢係局部性嘅潔癖嘅，咩叫局部性咧？某啲嘢咧，某啲嘢好污糟嘅。例如咧，我就想知我咩污糟。咦，我知啊！洗手間嘅時候咧，你用完晒啲嘢係周圍擺。周圍擺啊！要洗嘅嘢我等佢洗嘅。唔係嘅，真係。你諗下。要例如你諗下，每一日喂嚟咯，呢下緊要喎。每一日邊個幫你將對襪等去洗衣桶咧？即係唔係洗衣機、洗衣桶咧？每一日邊個幫你將除咗出嚟嘅衫等去？嗱，因為我哋個籃咧喺洗手間出面嘅，咁我哋會先集合喺洗手間入面一個 area，又一次過拎，即係你唔好講到好似咧得你拎，好多時候咧都係我集合晒，我拎出去。唔係，集合嗰個係佢實喺廁所嘅嗰個角落頭，然後我幫佢喺個角落頭嗰度。我想反喎，我想收啊。好啦，哇，好似好正咁喎，真係。歪噶嘛，係咪？係。哇！哇 ！OK 啦，中間嗰啲係個餡裏面有啲未夠脆嘅，不過算係咁啦。喂，但係咧，我想講呢個時候你要落油嘅。我知第2轉要落油啊嘛。係啊。即係我意思頭先講下，算係咁啦。我冇諗過你會咁樣飛嚟反啊，原來你好快啲夾啊！我記得啦，如果咧
如果硬要講嘅話咧，我覺得我有個位係你會懵懵地嘅，就係、我會成日唔記得嘢，成日漏嘢啊。因為嗰陣咧成日咁唔係以前啊，而家都係。好黐線，唔係我未講完，而家你唔會咁諗啊，因為你都有班咁上下年紀，你都成日都唔記得嘢，所以你冇嗰個好激動嘅心情去責備我啦。咁但係咧，以前咧，因為我真係好大頭蝦嘅，會成日唔記得帶鎖匙啦。咁放咗工之後咧，翻唔到屋企嘅會。咁但係咁啱以前咧就係、住屋村啦，係咪屋村啊？唔好意思，因為以前咧就係再嚟講。咁但係因為咧以前咧就住村屋啦，咁所以咧係住地下嘅，所以咧我係可以爬入屋、爬入窗嘅。係非法犯法入屋。係唔知點解嗰個窗嘅我係可以個身打側就可以爬得入去㗎啦，咁所以咧以前啲保安幾差。都經常性會咁樣爬入屋嘅。嗱，而家先開佢一陣，聽唔聽到索聲？係喎，好成功啊！我覺得。定啲嚟，唔好慶祝住。有冇少少緊張啊？今日為大家呈現呢個係豉椒聖子煎米粉。咁一陣間我哋有請國際美食家 Auntie 阿 B 嚟試一試啊！飲緊奶㗎？係啦。應該都 OK，因為其實頭先我都冇試過。其實應該試下個味。喎，黐線。係啊，嗱我先試個餅先。係咪有脆嘅效果啊？掂喎，有喎。真係喎，脆喎。可以再脆啲。你食完之後俾個評分，10分係最好食。睇下你俾幾多分啊？你要食埋呢個嘅喎。俾幾多？10分啊！好啦，阿啲夾硬俾咗10分。好啦，拜拜。你覺得拍拖最重要嘅3樣嘢咩？有心跳嘅感覺咯。有啲咩要做？咁你同我拍拖嘅時候，你係有心跳感覺嘅？即係除咗死人之外，咁咪都有心跳感覺。好似佢今晚冇得拍房瞓咁樣。我唔問問題啦，拜拜。